韭菜咧配搭生蠔啊，男人嘅加油站啊嗱，咁你就唔使去充電樁去充電啦，大把油啦。好多朋友落葱㗎咋，我教你哋啊，師傅教落㗎，落韭菜，做啲咁嘅蠔仔啊，煎蛋，咁樣煎出嚟咧，啲蛋又咁香，啲蠔咧就鮮甜。嗱，蠔仔啊，大隻咧唔一定係好事，太大隻咧，如果你要嚟煎咧，佢冇咁快熟。蠔仔咧最好嗱，細隻過呢啲咁就為之蠔仔啊。去到台灣去到咩嘢咁食蚵仔煎啊乜嘢嗰啲冇咁大隻嘅大佬，買翻嚟嘅蠔啊係會偶然間有些少殼碎咗嘅，所以咧你要塗一塗洗佢，塗洗嘅時候盡量細力啲。呢啲係經驗嚟嘅，因為我從細一路都中意去海邊玩嘅，咩陽江啊嗰啲。第一個步驟咧，嗱我哋要落些少嘅鹽，佢雖然係鹹嘢嚟嘅，但係你都要用鹽。鹽嘅作用咧可以從內至外啊扯翻佢啲味出嚟嘅。咁啊最主要咧就加生粉啦，佢有黏附作用嘅，佢推開佢。你唔好唔落水喎，唔落水你㧬兩㧬佢會爛嘅喎。最主要唔好有碎殼就得啦。睇到啲水好邋遢㗎，細力咧搓一搓佢，洗咗佢之後咧過翻2、3次水，擎翻乾佢。呢啲貝殼類咧，佢黐住啲螺仔、蜆仔內都有嘅，即刻搣出嚟㗎，唔係開玩笑㗎嗱，你估放落去㗎。所以咧你一定要塗洗乾淨佢，如果唔係你食落去啊，即係整到隻智慧牙嗰時候又麻煩啦，係嘛？又要去2000蚊脫兩隻，過到佢嗱，好似真係乾淨啦，清水啦，仲清過清水蠔啦，咁咪安全咯。好多朋友落葱㗎咋，我教你哋啊，師傅教落㗎，落韭菜，韭菜咧配搭生蠔啊最靚嘅，最好咧你哋買埋啲雞子啊、豬腰啊嗰啲，整個湯就仲靚啦，搭埋啲蠔落去。啊，咁你就唔使去充電樁去充電啦，大把油啦。咁啦，所以咧要落韭菜搭配啦嚇。好多人唔講俾你聽嘅，淨係落葱嘅啫。你將個韭菜咧切成粒段，大概1公分樓下左右嘅段，唔好要咁多尾，盡量要青邊嗰邊啊，即係要白嗰邊。一陣間要嚟打蛋嘅時候放落去，水差唔多滾啦，我哋擺2條唔要嘅葱啊。目的咧就等個蠔啊去一去腥，去一去蒿。啊，落些少嘅料酒喺底，喺屋企煮菜嗰時手慢，水滾啦，你唔好落蠔住，加些少凍水落去降溫，放到個水溫90度，你就擺個生蠔落去，細細嚟推佢，等佢散開。生熟度均勻，千祈唔好攞太熟啊！睇住佢略為好似滾啦，你估計佢有5成熟啦，嗱係嘛？收晒身啦，你關翻火佢，夾埋啲葱唔要啊，撈翻起佢，細力啊，唔好整爆佢啊，5、6成熟就好啦，太熟咧佢韌嘅，擎一擎乾水佢啊，粒粒好似珍珠咁樣係嘛，淥到佢啦。雞蛋咧，我哋估計呢度大概6隻蛋到啊，唔好加水啊。靚嘅嘢係喺邊度咧？唔係胡椒粉嚟噶，呢個大地魚粉，香㗎話。嗱，你哋喺屋企啊，煮餸係咪仲係用雞精啊、味精咧？嗱，而家呢啲啊有天然嘅嘢，你點解唔用？香港嗰啲茶餐廳啊，我哋廣州嘅雲吞麵店啊，做個湯底啊，全部都用佢嘅。以前咧就用乾嘅大地魚嚟做，而家咧我哋將大地魚曬乾佢，慢慢研磨成粉。無論你哋喺屋企啊煲下湯啊、煮下餸啊，不些少落去就係一樣咁鮮香。而且咧佢唔係香料嚟嘅，佢嘅味啊係天然嘅大地魚味嚟嘅。所以啊，而家好多雲吞麵店啊都係攞佢哋啊攞嚟做湯底嘅。如果你哋喺屋企咧一樣可以嘅，煮個即食麵啦，落個油菜啦，剁個肉餅啦，一樣咁正。甚至啊滾個菜湯啊，滾個紫菜湯啊，落少少落去咋，哇！鮮到有朋友，仲要啊！你睇下我哋啲配料表，乾淨過我件衫。仲要啊，佢仲要加埋粒蝦子落，本身大地魚夠鮮噶啦，加埋粒蝦子仲鮮，咁啊真係鮮上加鮮。啊，用個講法，攞佢嚟做菜啊，唔憂你唔好做啊。嗱，你認住佢啦，加些少嘅凍水落去啊，開成一個味料一樣，加些少嘅胡椒粉，蛋呢度一樣要落些少嘅胡椒粉，因為咧胡椒粉可以去腥嘅。落些少嘅麻油落啲蛋度嚇，落些少嘅食用生粉，我哋2匙羹到嘅生粉。調好咗之後，我哋就發蛋啦。覺得佢勻勻啦，你一拉成好似條絲咁啦，咁你再加埋啲調好咗嘅嚇生粉水，繼續發勻佢嚇。味調好咗啦，些少嘅冇鹹味，你落些少嘅鹽。嗱，有啲朋友咧中意落啲魚露類嘅，你哋有咪落？冇啊唔落咯。魚露啊添鮮嘅啫，冇所謂嘅。嗱，發到佢夠勻啦嚇，將個蠔索一索水，佢已經擎得好乾噶啦，再溝佢嘅啫。嗱，唔好大力喎，大力啊冚爆佢喎，都已經冇咩水分嘅。韭菜啊，咁再加些少葱，好多朋友中意落葱嘅。嗱，有冇朋友啊知道呢個咩嚟咧？又都叫蛋圈，因為呢個時候咧小朋友放假，小朋友最中意玩啲嘢嘅，係食個雪糕都要講有型嘅。但係如果你屋企冇嘅咧，我可以教你一個方法啊，買個洋葱翻嚟切咗佢。嗱，你攞最大嗰2、3個箍就得啦。再用喺邊度咧？佢一樣可以定型嘅啊，令個蛋漿唔使揮發咗外邊，變咗咧唔好睇。我哋可以放個洋葱圈落去箍住佢。你要造型，你可以咁做；你唔造型，你一鑊過都得。盡量用不粘鑊啊！凡係你煎呢啲嘢咧，你嗰啲油太凍咧，煎嘢又唔靚嘅。咁咧，你就睇一睇個鑊熱味。個鑊熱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花生油落去。如果你有豬油嘅咧，用豬油煎都好噶，一樣咁香嘅。嗱，簡稱混合油啦，溫度唔使太高噶啦，唯一起細泡就得啦。你咪收翻慢火嘅準備煎咯。倒起一個隨便嘅碗嗰度，呢個時候我哋落凍油啦，先煎開個洋葱，擺佢落去，半殼左右，最慢火下。嗱，千祈唔好大火啊！你覺得佢嗰邊焦香咧，你就反轉佢嚇。呢啲唔拋得鑊嘅，再加少少油咯。你煎到佢兩邊焦香就得噶啦。呢邊煎得差唔多啦，你就落第二個落去啦。嚟啦喂，嗱，印度飛餅嚟啦，嚟咯 ，OK。男人嘅加油站啊嗱，哇，真係啊！
啲蠔仔啊一口爆汁嘅，鮮甜嘅。做呢啲咁嘅蠔仔啊，煎蛋咧一定要揀啲細細隻嘅，唔使太大隻。咁樣煎出嚟咧，啲蛋又咁香，啲蠔咧又鮮甜，仲要加埋大地魚粉嗰啲蝦子嘅魚香，所以啊越食越正。呢個時候啊，整俾啲小朋友食啊，飯煲都掟爛你啊！而且咧做法好簡單嘅，你好似平時喺屋企煎個蛋咁簡單，跟住我做啊，可算啦嗱。